即係我有拍過全裸嘅相，但係都係冇見到3點啊。即係我影嘅時候全裸，但係出嚟都係見唔到3點咯。我覺得啊，其實好得意。你問呢樣嘢咧，因為我前幾日睇翻舒淇個訪問，我好中意舒淇嘅。跟住舒淇嗰陣時都好夠膽講噶，跟住佢就話唔錯啊，除晒就可以做雜誌封面啊。跟住有人問佢：你真係咁樣認為字嘅？佢話唔係認唔認為呢個係事實咯，因為我除晒，所以我而家可以做雜誌封面咯。舒淇嗰陣時咁講，好大膽啊！但係想當年係咯，但係好大膽啊！你覺得？我都覺得係。跟住好多人都覺得嚇，點解你講埋啲咁嘅嘢？即係佢會覺得，即係你唔知醜㗎，即係唔知醜。但係咁佢冇講錯，佢話係事實啦。咁我除晒，所以我而家做到雜誌封面咯，係事實嚟㗎嘛。跟住佢話：你會唔會覺得你係走緊捷徑而行？佢話係啊，咁有咩問題啊？即係咁，我都會覺得即係有好多女仔，如果佢想走捷徑，即係我唔想開名，但大家都知嘅。即係如果有啲人喺香港想拍 AV，即係我係咪捷徑咧？咁好難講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拍 AV，咁大家識你嘛，係咪先？入邊而家香港啦，咁咪捷徑，咁你得到你想要嘅嘢，呢個咪你自己決定咯。